係三藩市中文網上電台 Open Sky Radio。你而家聽緊嘅係三藩市中文網上電台 Open Sky Radio。以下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 Open Sky Radio 立場，只代表靈王府主持高迪安以及地球人主持林凡個人意見。A 君曾經講過，呢個世界並唔係你肉眼所見咁公平，好多陰謀正在背後不斷運作，例如講是非，係一個八婆嚟嘅，一個女人嚟嘅，仲一個好是非嘅八婆。扮大師長咧就話叫我上去個 studio 嗰度俾佢醫啦咁樣。酒吧談心，摸手摸腳。嗰陣時佢邀請我喺同佢酒吧度傾偈啦，咁於是者佢係直頭喺當晚係扮飲醉酒，直頭對住我摸手摸腳。吹牛抽水。咁但係當時其實佢叫我過去嘅時候，佢已經攬住我條腰啊，又捉住你嘅手啊。屈人。好朋友咯，係好多明星都係話好朋友噶啦，係咪個好字箍住咗啫？恐嚇人。你唔需要知道我係邊個，我只係想話俾你知，你得罪嘅人太多，而且係唔可以惹上嘅。約目標做節目嘉賓。佢亦都係邀請佢上去個台度做嘉賓。揾人上床，趙元松。我先要上個 studio，好似佢都係捉我搞嘢嘅。識得醫人又會趕鬼。咁跟住佢嗰刻就幫我做灌頂啦，問我feel 唔 feel 到有氣啊咁樣，跟住其實我係 feel 唔到嘅，坦白講。過去有唔少受害者中招，今日就等我哋用誠意同淚水去暴露阿當的陰謀。好破壞形象喎，話你聽。咁各位聽眾大家好。當聽到頭先嘅 opening 之後呢，相信各位聽眾都知道我哋今集嘅節目係要講啲乜嘢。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呢，就同我哋以往嘅節目呢就好唔同嘅。首先啦，各位聽眾已經聽到我哋頭先嘅開頭嘅 disclaimer 啦，係唔係代表我哋 Open Sky Radio 嘅立場，而係淨係代表我高迪安同埋我 partner 林凡嘅立場啫。咁首先要同各位係啦，要同各位聽眾講聲先嘅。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呢，係越洋由美國三藩市同香港兩地一齊錄製嘅。咁就介紹下，我就係高迪安啦，而我嘅 partner 就係林凡嘅。林凡係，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啊？我係林凡，我都係 Open Sky Radio 裏邊嘅一個地球人嗰邊嘅節目主持。咁樣我好嬲，我今日真係。其實相信啦，由年初一嘅時候開始到而家呢，有聽開網台嘅人呢，都會大概知道呢件事噶啦。咁我亦都相信啦，有啲人係可能係用住一個食花生嘅態度去對待呢件事嘅。件事咁相隔都差唔多2個月啦，由年初二，其實由年初二開始發展咗呢個陰謀專業，開始到而家今日我哋錄呢個 show。咁其實要同各位聽眾講聲先，我哋就係喺美國時間4月3號錄音嘅。之間嘅事呢係發展咗好多嘢啦，有啲人出咗嚟做節目啊，亦都有啲人去喺個 Facebook 上邊開咗一個專頁啦。咁其實我哋呢個節目呢，亦都係因應開呢個專頁嘅嗰幾位受害人呢，我哋特登開呢個節目嘅。咁係為咗俾更加多人知道實際嘅事件發生啲乜嘢事。咁我哋亦都係喺開呢個節目之前，我亦都同林凡講得好清楚，就話我哋呢一集節目係要用一個好認真同埋好嚴肅嘅態度去對待。因為呢，大家如果有留意 Facebook 上邊呢，咁呢個陰謀背後嘅專頁啦，依家已經去到嗱，由我哋錄音嘅時間開始，已經去到5.0啦。我哋有講過啦，係香港嘅年初二開始就開始咗呢個專頁嘅。咁嗰陣時係1.0，短短嘅2個月已經去到5.0，係啦，已經去到5.0啦。
咁其實點解會咁樣呢？點解會去到咁複雜呢？就係因為我哋呢個當事人 Adam 阿當就每次喺呢個專頁上邊呢發表一啲有關佢嘅事嗰陣時呢，佢就會作出攻擊，對呢個專頁作出攻擊，而令到呢個專頁呢係要被 ban 嘅。跟住呢，呢班受害者呢要繼續 keep 住再將呢個專頁再重新運作出嚟。喺我哋錄音嘅呢段時間啦，咁其實已經係有啲人呢係自動自覺話要幫呢個專頁呢起一個網站出嚟，而但係呢個網站呢起咗唔夠24小時呢，亦都係俾人去作出一個網路上面嘅攻擊啦。我諗你點睇呢？我要補充一下先。你頭先只係講咗 Adam， 我想好清晰咁樣話俾大家聽，呢個係星匯網嘅台長 Adam。係，我驚大家會有誤會啊，因為你知啦，佢係 Adam， 你係 Andy， 大家都係台長，我驚有人有誤會啊，所以我哋要講得好清楚，佢係星匯網嘅台長 Adam。係，我即係再喺度重新嚴肅地講一次，我哋呢一集入邊所講嘅台長就係香港星匯網嘅台長 Adam， 亦都係呢一個台嘅台長，搞咗咁多嘅事出嚟，令到我哋要特登為呢一班嘅受害者申冤。而大家所知道嘅受害者係除咗女性之外，亦都係有好多我哋做網台界嘅同業，所以我哋今集係要好嚴肅地同各位講，我哋做呢集嘅原意係要俾啲人知道呢個人喺網台界所做嘅嘢係令到我哋做網台嘅同業係會影響得幾嚴重。唔單止添啊 Andy， 係佢哋直情係連呢個我哋自己嘅身心靈界別以及一啲茅山啊嘅界別、錄音嘅界別都影響埋，佢嘅行為真係好有問題。係點解咁樣講呢？咁其實我哋會因應每一個層次去講啦，因為呢，我哋呢一個節目呢，其實會分3個層次啦，應該咁講。第一係啲女嘅受害者啦。咁佢喺感情上邊啦、肉體上邊啦，呃咗佢哋啦。而另外嘅就係金錢上邊，金錢上面佢其實除咗呃呢啲受害者之外，亦都呃咗好多佢嘅聽眾、佢嘅 fans。另外第3個嘅層面就係我哋做網台，我哋做網台界，仲有我哋身心靈界別都係俾佢搞到烏煙瘴氣。係咁樣，其實我哋因應每一個層面呢，我高迪安亦都係親自收到好多嗰啲受害者嘅自己嘅錄音獨白，咁大家呢可以係聽得到呢，佢哋係忍咗好耐嘅，因為其實我真係要喺度好多謝創造呢個陰謀背後呢班嘅受害者啦，佢哋係好勇敢，可以企出嚟將呢件事話俾咁多嘅人聽。我相信喺網台界入邊啦，香港嘅網台借網台呢個名義去周圍去呃人、去騙財，其實之前都有人嘅，但係呢，去到我哋呢一個節目所講嘅星匯網台長 Adam 所做嘅所作所為，佢除咗呃錢之外，佢更加呃埋佢嘅 fans， 呃埋聽眾，除咗呃佢哋錢之外，仲要呃埋佢哋感情，甚至乎肉體。呢個真係好有問題啊 Andy， 因為呢，我就大約入網台界都係9個月到嘅啫。係我哋會發覺一樣嘢，原來聽眾由我唔識你去到相信你，其實佢哋自己本身聽眾們都要有好多嘅，即係佢自己都有好多嘅考慮，直到佢相信咗你，然之後再俾你呃，呢種行為其實係好無恥嘅。因為我見到好似喺個 Facebook 專頁裏邊，其實好多朋友可能之前都係愛戴呢個人嘅，你估佢哋唔痛咩？但係點解咁痛？佢都要出嚟鬧、出嚟話佢咧，係因為佢真係做得好過態嘅。係喺度，我真係要再鄭重多謝、感謝施小姐，佢嘅勇敢係大家係值得去敬佩嘅。佢係俾 Adam 呃得好重好傷，佢甚至乎係去到談婚論嫁嘅程度，跟住一下就俾佢用一個好無稽嘅理由被拋棄咗。
我覺得呢一下係真係好嚴重嘅。咁當然啦，我哋喺呢一集嘅節目呢，唔係我哋兩個都唔係主角，咁呢，我哋呢不斷會喺節目入邊穿插一啲證人嘅證供啦，跟住呢，令到各位聽眾更加知道、更加了解呢個 Adam 做咗啲乜嘢事。嗱，我哋唔會係公然地要話佢有錯，而係交俾各位聽眾去決定究竟佢錯得幾多。係啦，錯咗有幾多啊？佢究竟係因為佢 Andy 剛才你錯嘅範圍實在太大啦。係啦，好似 Andy 剛才你提到一樣嘢，你話去到談婚論嫁嘅地步係咪？係。佢究竟 Adam 結咗婚未㗎？據你所知，其實呢，因應我 Open Sky Radio 靈王府嘅節目呢，係曾經請過去做嘉賓嘅。咁其實嗰陣時，我哋喺未錄音之前呢，佢已經係有透露過佢係有老婆嘅。咁我其他嘅朋友呢，佢亦都係見過佢老婆添嘅。見過嘅，係一齊飲過嘢啊，食過飯咁樣嘅。呢個我係可以好肯定咁同各位聽眾講嘅，佢係有老婆，係結咗婚嘅。一個有老婆嘅男人同另外一個未結婚嘅女士去到談婚論嫁，唔係係為咗咩呢？係咪佢有心要唔要佢頭家，要同個老婆離婚呢？呢個我諗大家聽眾要諗一諗咯。係。呢個就交俾各位聽眾去諗啦，因為之後嘅聲帶入邊呢，你哋都會聽到噶啦。Adam 都會不斷同人哋講話，佢係冇老婆嘅，或者係佢有個理由就係話佢有個日籍嘅女朋友喺5年前就死咗，咁係因應可能係被啲神秘組織嘅所謂謀殺啦，呢個理由啦。係呢個作為一個理由啦，亦都係話佢有老婆，其實係一個 set up 啦。有追開嘅聽眾都應該有聽過呢啲咁樣嘅藉口噶啦。但係呢，相信呢一集出嗰陣時呢，係會有更加多新嘅聽眾係想知道實際發生咩事。咁我哋會逐個層次俾各位聽眾聽，因為我哋今集嘅節目呢，有相當多嘅證人，我相信仲有好多人係唔敢出嚟講佢想講嘅嘢，但係唔緊要。我哋做咗呢一集之後，我喺度答應大家，我哋呢個節目都會跟住個專業去做，我哋絕對會有 2.0， 我哋會有第二集。咁希望一啲係啦，第二浪，我係希望會有一啲之前唔敢講嘢，但係聽完我哋呢一集節目，加上佢嘅勇氣，會再出嚟指正 Adam 佢究竟仲做咗啲乜嘢事。好，咁我哋都講咗好多前設嘅嘢啦。咁不如咁樣，林凡，我哋由邊一樣開始講起咧？我哋由受害者開始講起，好唔好？好，我哋先講下佢嗰個呃女仔嗰個手法先。其實專業一路咧都有一個懶人包嘅，咁佢亦都係有講晒差唔多佢 Adam 佢平時就見到噶啦。係你一撳入去專業或者撳入去呢個特登係為 Adam 而做嘅 Adam Behind 嘅呢個 website 啦，咁其實你都可以見到噶啦。Adam 佢主要上都係會用一啲咩手法呢？就係向佢嘅女聽眾啦或者 fans 落手嘅。我哋喺度不如播一播一個聲帶先。呢一段聲帶就係由呢個陰謀背後專業嘅管理員施小姐小編去提供嘅。佢好勇敢，佢亦都係將好多有關佢當其時同 Adam 一齊嘅事，用佢把聲逐段咁錄俾我聽，各位聽眾可以聽下，究竟佢係點樣認識 Adam？ 因為施小姐呢一個經歷呢係比較特別啲嘅，因為施小姐其實唔係 Adam 嘅聽眾，唔係 Adam 嘅 fans， 但係亦都係俾 Adam 欺騙咗好多。好，我諗大家都好心急噶啦 ，Andy，不如我哋去片啊！好。我係思思，亦都係陰謀背後 2.0 嘅小編師。今次好多謝 Open Sky Radio 嘅台長 Andy 俾個機會我再講翻清楚，究竟我同 Adam 之間發生咗咩事。咁我希望透過今次呢個節目，亦都可以令到大家清晰翻究竟係發生緊咩事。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係KK Chris Tang 就介紹我哋兩個相識嘅。咁 KK Chris Tang 其實係我以前舊同事嘅 management trainee， 咁佢坐喺我後邊位，咁都做咗1年到 MT 啦。
咁所以其實我同佢嘅關係就係，即係佢係我同事嘅下屬啦。咁佢個診所又喺我屋企附近啦，叫做。咁所以我只不過係可能隔個幾兩個月去睇一次咁樣。咁但係有樣奇怪嘅地方就係，無論我傷風感冒好乜嘢都好，佢都係猛問啊，你同你男朋友有冇行埋啊？你陰陽失調啊咁樣，每一次都係講得好露骨咯。同埋佢又會成日講佢其他病人嗰啲性生活 which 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好嚴重違反呢個中醫守則㗎。咁我好記得舊年8月份嘅時候係8月尾，佢無啦啦5點幾打電話俾我有 WhatsApp，跟住不停咁兩我出去，就話有朋友介紹我識佢可以俾到一啲我 career 嘅 advice 俾我啦。架車揸緊去大角咀嘅時候，即係呢個 KK 無啦啦喺個車度講話，佢問你大唔大波啊？跟住我心諗下，唔係啊嘛？點解無啦啦講啲咁嘅嘢？你唔係介紹朋友俾我識 for career advice？ 咁佢再講就係話，咪就係 Adam 咯。其實我哋兩個中間有啲 common friends， 其實間唔時會食飯。佢跟住每一次食飯 KK 都會係專門嚟咗我哋食飯個 topics， 跟住猛咁自己喺度講陰謀論啦，跟住又話自己識 Adam 啦，係搞到大家係神憎鬼厭噶啦已經。即係我去到架車度上咗你車，去到酒吧，我發現係呢個 Adam， 其實我火氣真係好大咯，仲要等到成10點幾 Adam 先至蒲頭。咁係坐低咗咁樣，跟住咪寒暄幾句，咁跟住佢俾個電話我睇啦 Adam。咁係一個叫 Winnie 嘅女仔，佢就俾有 Winnie 啲 WhatsApp 我睇，跟住問我有乜 comment。咁跟住我睇完我就話：哇，好曖昧喎，係咪你條女啊？咁樣。佢就同我講，佢話：喂 KK 啊，係咁執佢過嚟啊，我都唔中意啲聽女仔噶啦。即係佢係咁喺度鬧 KK 啦咁。咁佢無啦啦 Adam 就望住我隻眼話：喂，你係咪呢期撞嘢？其實啱啱我去酒吧之前，我諗過嚟2個禮拜啦。咁我去完日本翻嚟，有啲嘢唔對路嘅，我自己知咁樣。咁跟住佢即刻話：不如上我去 studio 度啦。咁於是乎我同佢同 KK 3個咪上 studio 度咯。咁上咗 studio 之後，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佢見到一男一女跟住我，咁跟住我咪俾我電話嗰啲相去睇咯，去日本嗰啲，因為我其實7、8月份我前後去咗2次日本，咁跟住佢話：你係你第2次啦，係你第2次就帶咗佢哋翻嚟，咁跟住佢嗰刻就幫我做灌頂啦，問我feel 唔 feel 到有氣啊咁樣，跟住其實我係 feel 唔到嘅，坦白講，咁跟住佢拍下我條腰，跟住話：隻女走咗啦，隻男唔肯走啊，我話吓，咁點啊？咁跟住佢咪喺個雪櫃度攞咗3樽蒸餾水出嚟，喺度畫符咁樣，跟住叫我即場飲咗樽啦，攞2樽翻屋企，一人飲1樽咁樣。咁跟住又俾佢手提我，跟住話你有乜事打俾我，3更半夜幾多點都冇所謂，我嘅24小時都聽電話嘅咁樣。咁啊，佢話不如我再送個佛牌俾你啊咁。跟住我就即係同佢講：對唔住，我唔帶得佛牌。我話但係玉器得唔得啊？咁樣佢話玉器都得。咁不如咁啦，你聽日攞上嚟啦，順手同阿 KK 上嚟做嘉賓。我哋聽日講美國槍擊案。咁第二日我同 KK 又再出去做節目啦。咁跟住我記得係Cassiel 就走咗噶啦，做完節目之後，咁啊剩翻我同佢同 KK 咁樣啦。我俾咗嚿玉佢，咁跟住佢又喺度畫拳符，咁啊叫我戴住不能除，又10點鐘前要洗頭，跟住門口塊鏡要收埋，咁啊講咗大堆嘢咁樣。咁我記得係唔知第2日咁樣，佢跟住 WhatsApp 我問我點啊，有冇啲咩唔對路啊咁樣。佢又話自己係 Mason， 又話自己 Reptilian。咁其實好坦白講，我個人係我好少睇電視或者聽網台呢啲嘅，咁所以其實你晚同我講你係 Mason 啊 Reptilian 啊，嗱對我嚟講其實對唔住都係冇分別。我好記得啦，喺9月3號嗰日呢，咁就阿 Adam 就話想約我出嚟傾下 KK 嗰啲問題。咁我咪不如有詐咪出咗去咯。咁佢就約，本來就唔知話要錄音咁樣嘅，咁啊約咗我喺尖沙咀等嘅初。咁後來呢，就搞下，咁就去咗叫我喺旺角朗豪坊 H&M 附近等佢。咁跟住我哋兩個就行咗去太子嗰間 Prince Lounge 度飲嘢啦。咁飲嘢嘅時候佢又嗌咗好多嘢食，咁跟住又喺度拿一個叉餵我，咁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啦。跟住佢又俾佢個 iPad 我睇佢 talk show 啲相，咁我咪即係喺度睇下啦咁樣，我又唔係咁大興趣。
即係中途佢又不停叫我俾隻手佢，咁我咪反轉隻手俾佢睇咯。咁因為其實我上次上去佢 studio 嘅時候，佢都叫我俾隻掌去睇，咁跟住佢又話即係我同阿媽感情好好啊，跟住對事業冇乜野心啊咁樣。咁佢叫我遞隻手俾佢，咁我好自然就梗係又反轉隻掌俾你睇乜啊咁樣。咁所以咪反轉隻手咯。咁點知佢不停反翻轉我隻手想拖住我，跟住後來就攞佢個 iPhone tag 咗我個名，就話嗱，你唔做我女朋友呢，你就死啦！我呢次 tag 咗你話俾全世界人聽㗎啦咁樣。咁嗰刻我記得我仲同佢講話吓，唔係嘛，屋企人唔知我無啦啦俾人 tag 咗，跟住又同人拍拖咁樣。咁我話咪搞啦，唔好 tag 我啦。咁飲完嘢，咁跟住我咪 call 車翻屋企咯。咁 call 車翻屋企，跟住佢喺出邊死拖住我唔放，跟住佢話嗱，你做我女朋友㗎啦，你做我女朋友你走唔甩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即係都試下無妨啦咁樣。咁所以咪結果喺嗰日開始咪俾佢拖住咗啦。佢會間唔時就打電話叫我上去台度啦，你今日有咩做啊？你又上嚟啦，你一陣上嚟幫我買啲乜嘢啦，幫我買包煙啦，幫我什麼啦咁樣。咁我通常都係 upon request 我咪上去咯。咁但係同佢一齊佢係2、3、4點都 WhatsApp 我啊，揾我咁樣，搞到我完全係亂晒龍咯。日頭又唔知點，跟住夜晚又冇得瞓。咁其實 on and off Adam 都有同我講過話，佢個日本女朋友死咗5年㗎啦，咁所以即係佢係 dry 足5年嘅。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其實即係我哋出親街都好，都係拖住手。咁其實我哋一早都傾咗話，即係如果撞到記者就唔好閃縮，咪影到咪影到咯。再加埋佢同我講話，即係佢女朋友死咗，咁 KK 又係咁講，我見佢側邊啲人又冇異樣咁我咪照係咁樣咯。我成日都見到呢，佢係話自己識密裝，跟住走去醫人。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同佢去靈探，其實我就唔中意去靈探嘅，咁但係佢個助手驚鬼，叫我幫手。咁我心諗，唉，算啦咁樣。咁我好記得嗰次去到瀑布灣，咁你知瀑布灣下邊就石灘嚟嘅，咁我平棚咁樣搭咗落地，咁一隻手損咗流血，咁佢又嘭嘭聲揾啲水沖我隻手，跟住又喺我手度畫符。咁啊，結果我想講，我依家個隻手背係有拉㗎咯。同埋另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話，佢有樣嘢係我自己覺得係唔係太好咯。因為我哋9月頭開始拍拖啦，咁我媽媽係11月2號生日嘅。咁我一早已經同佢講，我話其實如果你嚟到食飯就嚟唔到就算，你覺得太早見家長呢就唔好見。真係冇所謂嘅。咁只不過係我覺得你想見就得，唔見就得，我係好 open to 呢樣嘢啦。咁跟住佢就好堅持，話死都要見，仲要話自己煮。咁跟住喺我屋企煮。咁原本其實一路都 plan 喺我屋企煮嘅。咁我媽覺得冇理由嘅，第一次見面要人煮飯咁樣。咁我媽就話唔好啦，出去食。咁結果我哋去咗屯門一間即係都幾街坊嘅酒樓度食飯咁樣啦，同埋我妹妹一家人。咁我好記得佢嗰日全程都係耷低頭，冇乜同我老豆阿媽傾過偈，就不停喺度撳 Facebook 就話俾人知要去珍寶啊3週年啊咁樣。咁啊冇乜同我老豆阿媽有交流。咁跟住即係食完飯咁樣，跟住我就好記得其實係我妹夫走咗去俾錢咯。呢樣嘢我印象好深，因為其實我冇諗過你第一次見我老豆阿媽會係我妹夫俾錢，同埋我講緊係間街坊酒樓啫，唔係一間即係酒店啊，十幾千蚊餐一定唔係咯，係咯。咁即係咁冇計啦。咁其實我嗰刻我係有啲尷尬嘅。咁嗰晚咁跟住佢要我即刻打電話翻屋企，仲要我開咗 speaker 問我老豆阿媽覺得佢點咁樣。咁跟住咁我好無奈啦。咁我咪照做咯。咁我阿媽就都幾好啊，都幾襯啦咁樣。佢側邊嗰啲人其實係令到佢今時今日搞到咁大件事啦。我想講，即係譬如佢嗰個車節目嗰個 Avon 主持啦，我要點名話佢係因為我唔止聽到一個受害人，其實幾個受害人都係咁樣講。佢係見到 Adam 身邊有條新女 which 其實佢肯定知佢有老婆嘅，就會叫嗰個做阿嫂。咁跟住其實都知佢有老婆。咁跟住又係我問嘅佢又係唔出聲避過。KK 亦都知佢有老婆，咁佢同我講話佢日本女朋友死咗。Benny 就更加奇怪。
我一路同佢都係唔熟嘅，其實係完全唔熟添，我可以咁樣講。佢係我同阿 Adam 甩咗拖之後，係突然日日關心我咁樣。咁你即係大家之前都聽到佢喺度即係唱衰 Adam 啊，跟住又整首歌詞過我啊。咁樣其實一路都係奇奇怪怪咁樣。咁其實我同其他受害人傾過偈，對大家都係話：哇，佢係咁㗎，一甩拖咧，佢係咁追住你啦，睇你 Facebook 啦，約你去街食飯啦咁樣。咁我講得出，亦都唔怕去追究我。本來其實成件事就我自己覺得可能係我同 Adam 兩個人事咯，但係我係見到恐怖嘅地方就係話點解每一個人都去 cover up 佢所做嘅壞事，仲要係喺度指責一啲講出事實嘅人。即係喺我 case 度，其實我係11月13號啦嘅時候，真係玩下嘅時候踢到 Adam 一腳，咁跟住佢係癲咗講粗口問候完我就走咗。咁走咗本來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你同我講話，我唔中意你啊，你好來好去冇乜嘢啫。咁但係我踢完佢之後，佢係不停 through KCL send message 俾我話我哋未完啊，我要同你講啊，我要兜口兜面同你講啊，一係就打電話狂問候我。我自己覺得係咪因為我仲有利用價值呢？咁所以你就死捉住我唔放，係咯？即係其實佢係令到我屋企人同我嗰個滋擾係好大咯。我成日都覺得每一個人都會成為另一個人嘅回憶㗎啦。點解一件事要搞到咁樣呢？即係你仲要出聲明去聲討我，咁點解你唔出封律師信俾我呢？啱唔啱先？其實唔好再傷害其他人，我覺得真係。Adam 係一個好關心人哋對佢自己評價嘅人咯，即係 Facebook 有幾個 like 啊 ，YouTube 有幾個 like 同 dislike 啊，係主宰咗佢個生命咯。即係其他人講乜冇用嘅，有幾個 like 係最重要咯。呢樣嘢我覺得其實佢係好可憐咯，即係一個人嘅自信心點會 base on 啲 like 數度呢？我已經同佢講咗好多次，你屋企人你中意你嘅人其實係緊要咯，唔係俾個 Facebook 個 like 數去 drive 你每一日嘅 emotions 咯。呢樣嘢係有啲蠢咯。係咁，各位聽眾，相信大家聽完阿施小姐嘅呢一段獨白之後呢，咁已經多少知道阿 Adam 佢其實除咗會向佢嘅女聽眾埋手之外啦，咁佢亦都會向佢身邊嘅朋友去埋手嘅。咁當中有提直情係集團嚟嘅喎，你覺唔覺啊？其實係噶，嗱，佢有一個獨特嘅手法嘅，因為咧佢會用佢自己一個可能嘅外表啊，比較冇攻擊性，而去令到啲受害者去比較容易啲接受佢咁樣嘅。咁另外加上啦，係你有話過係集團式啦，咁其實咧佢身邊嗰啲主持啦，亦都係幫咗佢好大忙嘅。係咯，有 follow up 添嘅喎。如果真係分咗手的話，係啊，因為嗱，佢有身邊嘅 Benny 啦，有 Avon 啦，有另外同佢一齊做節目嘅 KCL 啦，係幾個幫手咁樣咧，同佢咧裏應外合。啲被害人有問過佢究竟有冇老婆嘅，佢身邊嘅人都唔回應，但係又唔承認。跟住呢，而其中有個 Avon 咧，又成日會見到佢。如果阿 Adam 係拖住啲新嘅女性嘅話呢，會即刻呢第一時間係拍晒馬屁咁同佢講：哇！呢個阿嫂嚟啊，呢個阿嫂嚟㗎，咁樣樣嘅。咁其實我相信啦，Adam 係都有去私底下同過佢哋講噶啦，甚至乎我講得差啲啦，呢個係我自己個人推測啫。佢可能係 Adam 去佔有完嗰啲受害者之後，佢哋係可以繼續落去，甚至乎亦都有傳聞過啦。咁其實 Adam 佢會係用一啲你可以做星匯網嘅主持嘅理由去氹啲女受害者入去，跟住乘機去侵犯對方啦。係啦，喺度啦，我又再另外播一播施小姐嘅一段錄音啦。咁各位聽眾可以聽得更加明白。其實個星匯網好似一個邪教一樣咯。咁大師自己係個教主啦，咁佢側邊就有好多門徒去輔助嘅。咁即係佢側邊啲主持呢，就會同佢哋啲女性朋友啊，或者係啲女網友講話，即係喂，如果你想做主持，你同我上床啦咁樣。
咁有啲發明星夢嘅女仔係會有上當嘅，咁但係事後又當然係未必有 follow up 啦，即係未必有得上台做主持啦。咁大師自己就好多時候一係就係有朋友介紹女仔俾你識啦，但係更多情況就係話，即係佢喺嗰啲陰謀會館嘅會聚嗰度呢，就抄嗰啲女 fans 牌，攞完電話號碼呢，就邀請佢上去做節目主持，咁跟住就上台搞埋咁樣。咁搞完之後2-3個月就梗係唔要啦，咁又揾第二個。咁其實亦都有受害人同我講過，其實同一個時候有2-3個受害人都唔定嘅。咁所以其實係 on and off 係好多女仔就係因為參加過陰謀會館啊，因為想上台做主持啊，咁樣就俾阿大師同埋佢側邊嗰啲主持就呃上床咯。咁所以其實即係同我哋心目中嘅邪教基本上係完全冇分別，係好淫亂咯，上邊係。我喺呢度呢，我想申報少少利益先。係。我入 Open Sky Radio 嘅時候呢，其實我到呢一刻呢，我係未正式見過 Andy 嘅。係。我係冇見過你嘅。係冇。我只不過係透過 Skype 同你傾偈嘅啫。係。係啦。因為我長期都喺美國三藩市嘅，咁我對上嗰次翻過香港係2012年。我諗做一個網台嘅節目主持，我諗係冇必要成日去酒吧咯。我哋把聲好緊要噶嘛。係呢個可以帶出另一位受害人啦。大家都知道啦，係真正嘅受害人超過10幾個噶，但係有好多佢哋都係因應可能怕俾人哋知道啦，驚面對唔到自己啦，所以唔夠膽出嚟去講嘅。呢一樣嘢我絕對明白，但係希望呢一集節目出咗之後，呢啲曾經被阿 Adam 騙過色嘅、被侵犯過嘅女受害者，可以真係再企出嚟指證佢。如果呢啲咁嘅事上面都唔團結嘅話呢，其實佢係會繼續逍遙法外嘅。冇錯。係。咁嗱，唔可以再有新嘅受害人㗎啦。係，其實呢，除咗施小姐之外啦，另外仲有一位伊小姐嘅。咁我亦都會喺度播佢嘅聲帶出嚟俾各位聽眾聽下啦。咁雖然聽落可能有啲耳熟，咁其實呢2位受害者亦都係當其時上個妖言惑眾陰謀背後嘅嗰一集節目出嚟，有見過佢哋嘅樣嘅受害者嚟嘅。冇錯。但係因為當其時做節目可能係比較多人啦，咁亦都係我個人要求，希望佢哋真係用自己獨白嘅形式去將個事件經過講出嚟啦，咁令到啲聽眾更加可以認真去了解事件發生。咁嗱，我哋依家又再播一播伊小姐嘅呢一段獨白。你好，我係伊小姐，係 Adam 事件中嘅受害者。我認識 Adam 嘅時候係響星匯網2週年嘅網聚認識。認識 Adam 嘅時候呢，我係一直關注佢響陰謀背後嘅節目。佢亦都係邀請佢上去個台度做嘉賓，直到2月27號我先上佢個台做嘉賓嘅。嗰陣時佢邀請我響同佢酒吧度傾偈啦。咁如是者佢係直頭喺當晚係扮飲醉酒，直頭對住我摸手摸腳。佢亦都話不如我哋飲完酒上嚟，咁我哋一齊拖手行出去啦。咁當時我係冇應承過佢嘅。咁直到去3月17號啦，我同佢講我升職啦，咁佢就主動話邀請我上嚟酒吧飲酒啦。咁佢就開始正式同我告白嘅。當時當晚呢，我係有 confirm 佢有冇老婆嘅，佢係同我話冇咯。佢亦都話將佢嘅仔女交俾佢嘅前妻撫養，亦都因為 confirm 咗，我先至同佢正式喺埋一齊嘅。當時佢亦都有同我講話，你 Facebook 嘅 status 要轉翻戀愛中嘅關係啦，同埋可唔可以叫我話喺佢 Facebook 上面打我 Adam。咁嗰陣時我都拖咗好耐，我亦都冇再去做呢樣嘢。直到去3月中嘅期間，佢話佢個台同埋個網站呢全部被消失，咁就邀請上去骨煲王嗰邊呢係食火鍋。咁嗰陣時嗰晚我哋係傾咗一輪啦，咁佢就帶翻我上台度傾偈。
咁當時佢就除開晒我件衫啦，咁然之後拋住我上台，翹起我隻腳就同我搞嘢。咁佢其實佢下面係真係好細咯，同埋隻手又污糟咯。嗰陣時佢一路同我搞時候，仲要問我話你愛唔愛我啊？之後仲要攞部手機出嚟影我搞緊嘢個樣喎。咁其實我都好驚嗰陣時俾佢要挾住，同埋佢每次同我搞嘢嘅時候呢，次次都要我去執手尾嘅。同埋喺我同佢一齊嘅期間呢，佢係好在意我身邊嘅朋友對佢嘅意見。佢淨係話一啲少少可能唔啱佢聽嘅意見呢，咁佢就會同我講話，呢啲人完全唔係你嘅朋友嚟㗎，完全八婆講是非嘅咋，你唔好再當佢哋係朋友啦。咁我心諗，咁你作為一個媒體人，咁你連呢啲少少嘅意見都唔包容，咁你點做一個媒體人啫？佢就係將一啲咁嘅意見同矛盾話咗俾我朋友聽，cap 低個圖俾佢睇，咁然之後我朋友佢都認為係我出賣佢嘅，咁我就同我一班朋友係已經到而家已經係冇再聯絡㗎啦。咁我亦都係背負咗呢個出賣朋友嘅罪名呢，而都俾佢徹底蠶食咗我嘅朋友咯。佢損害我朋友圈子嘅期間呢，佢係不停喺度教唆我嘅，叫我企圖係唔好將嗰件事講出去，亦都叫我唔好認。咁呢方面呢，我係有晒所有嘅證據係證明我係清白嘅咯。同埋喺5月30號靈探嘅期間呢，咁佢所謂嘅灌頂呢，咁完全都係人嘅。喺我同佢交往嘅期間，佢先後已經喺 WhatsApp 度問咗我7次攞照㗎啦，已經係。而佢亦都曾經話承諾過我話唔放出去，但係當佢話唔放出去嘅時候，我亦都發現咗佢同阿 Winnie 係暗交嘅。而當我係懷疑佢同第二個暗交嘅時候，佢係唔承認咯。唔承認之餘，仲要係最後 WhatsApp 同我講分手，認都唔認就咁話分手啦，咁樣同我講，佢亦都冇再回覆我任何嘢啦。哇！真係聽到火都嚟。Andy 有咩感受啊？嗱，我可以真係好認真咁同各位聽眾講，我係由我第一次做節目以嚟到而家，我係冇咁認真咁去做一集節目嘅，因為我好認真咁對待呢件事。如果有聽開我節目嘅人係知道我平時係幾咁唔專業啦，咁我今次呢一個節目係嘗試係用最專業嘅態度去對待嘅。嗱，你問我點諗，我就真係覺得係好差勁，因為好明顯佢係將伊小姐當係一個泄慾工具，直情離譜啊！佢係咪男人嚟㗎？究竟？咁入邊有提過佢嘅性徵啦，咁相信都不遠矣㗎啦。頭先佢講嘅嗰啲呢都唔夠詳細，呢度呢另外佢再補錄多一個比較詳細啲嘅版本，亦都表達咗佢嘅心情。我先要上佢 studio 時，佢都係捉我搞嘢嘅，但我覺得佢隻手真係好污糟、好核突，次次同佢搞親，佢下面完全壓唔到。壓唔到之餘，仲要嗰度仲要好細。我每次俾佢搞完，我真係好痛苦。佢仲要次次都係唔帶套嘅添。我真係唔明，當我個心完全俾咗佢嘅時候，佢竟然係當我係一個玩具。當我俾出我真心我要去愛你嘅時候，你竟然咁樣對我，話我冇 feel。呢3個月你就咁樣拋棄咗我。唉，喂，我諗佢一個人嘅資格都冇啊！嗱，我哋就唔好喺度用我哋嘅立場去 judge 佢究竟係咪人。我相信各位聽眾都已經心入邊有個答案喺度噶啦，但係你嘅答案係唔夠實正嘅，
因為我哋播落去，你會更加實正啊。OK， 嗱，除咗會性侵犯啲被害者之外，我哋可以講一句，佢甚至乎連佢台入邊嘅女主持都其實唔放過，都唔係啩？係，就算唔可以性侵都好，抽水啦，抽水都會要噶啦，好似係一個指定動作嚟嘅。嗱，咁樣點解咁講呢？我呢度跟住落嚟呢，會播一段係曾經喺佢個星匯網做過主持，做過一個靈異節目嘅主持嘅朋友嘅錄音。咁呢位朋友其實如果有係聽開靈異節目嘅話，都相信好熟悉㗎啦。咁就係俗稱猛鬼 N 嘅。咁佢當其時有個叫猛鬼 N 頻道嘅節目，就喺星匯網上邊。咁其實佢係由嘉賓形式後尾變成做主持啦。咁當中佢點解會做咗主持？咁各位聽眾都可以因應呢段聲帶咧，可以深入了解嘅。因為其實我要求佢錄音咧，佢開頭話唔想嘅，但係佢後尾咁佢亦都係好勇敢咁企出嚟講咗，當其時佢喺星匯網做主持發生咗啲乜嘢事，而 Adam 曾經亦都對佢未到話侵犯，但係亦都有抽水，由嗰一刻開始已經係顯露咗佢嘅真面目啦。咁我哋依家又可以聽下阿猛鬼 N 嘅呢一段獨白。好，嗨，大家好，我係猛鬼 N 啊。今次好多謝 Andy 哥咧邀請我，可以講翻我擠喺心裏面好耐嘅冤屈氣。其實我點解會去咗嗰個台度做嘢呢？講老實，我係從來未聽過呢個台，亦唔識呢個台嘅負責人嘅。咁點解我會去咗做呢？就係因為最初我有幾個朋友，咁佢哋就喺預備去呢個台度做嘅。咁佢哋就商量緊去開一個節目，咁而揾4個人去做主持。咁有一日佢哋就出去食飯，咁跟住呢，咁就叫埋我出去啦。咁然後就叫我不如一齊玩啦。咁我就答應咗嘅。咁而上咗呢個台入邊去做主持。咁除咗做呢個靈異節目之後呢，後來仲加多一個節目係俾我同另一個主持去做嘅。咁後來呢，就因為個靈異節目有一位主持呢，就經常因為事務繁忙啦，咁所以呢，就唔得閒做，咁就得返我同另外一個主持做嘅啫。咁而呢個台長呢，就因為知道我身體嘅健康上有啲問題，咁佢就話佢識得佢自己有個師傅就可以幫到我嘅，咁所以呢，就邀請我每個星期上去佢屋企嗰邊呢，就俾佢師傅去幫我醫嗰啲個病咁樣。咁後來因為呢，佢師傅就話我個病呢，就應該就每一個星期要隔日要醫一次，但佢師傅呢，就冇咁多時間俾幫到我，咁所以呢，就叫佢即係叫台長呢，就隔日幫我醫一次啦咁樣。咁阿台長呢，就話叫我就每隔一日就上去個 studio 嗰度俾佢醫啦咁樣。咁好啦，咁有一次呢，即係第一次啦。咁我上到去嗰陣時，咁啊台上邊就有人錄緊音，就好多人啦。咁就其中有一個呢，就唔係主持嚟嘅，係一個女仔就喺上邊幫手嘅。咁佢就叫個女仔扶住我啦。佢話因為呢，佢發功嗰陣時呢，我會有暈嘅感覺，就驚我暈，就叫佢扶住我。因為佢係男人就唔方便扶我啦咁樣。咁最初都諗住冇嘢嘅咁樣，咁就上咗去幾次，咁佢幫我醫啦，佢話佢幫我醫啦。咁直到有一次呢，咁就佢又約咗叫我上去啦，即係下晝嚟嘅。咁點知嗰次呢，就上到去個台入邊係完全冇人嘅，係得佢一個喺度嘅啫。咁我最初都覺得好似有啲尷尬咁，好似得佢同我咁樣。咁我一上到去，佢已經係落門噶啦。咁我已經係感覺唔係咁舒服啦。
咁最初都冇事嘅，咁佢就照常咁樣就話唔會掂到我咁啊，用啲氣咁嗰啲類似氣功，因為佢話佢自己係少林寺嗰啲唔知咩門派嗰啲咁嘅嘢啦，咁就話幫我發功。咁發完功之後呢，跟住就話問我係咪我腰骨有痛，咁我話係，我腰骨痛嘅咁樣。咁佢就因為上邊呢studio嗰個有2張細梳化喺度嘅，咁佢就叫我趴喺度咁樣。咁我最初都即係，唉，算啦，可能都冇嘢嘅，見佢個人好似冇乜咁樣，咁我就趴喺度啦咁樣。點知我趴喺度呢，咁佢先頭都係隔空咁樣幫我，好似用氣咁幫我醫。點知直到係落到個腰骨度呢，咁跟住呢，到個 pat pat 個位嗰陣時嘅呢，佢係直頭一嘢揸落我 pat pat 度嘅。咁當時我就當然好驚啦，我就即刻開門就走咗啦。咁嗰次之後呢，我就冇再去揾佢俾佢醫啦。可能有啲人會諗，點解你當時唔詐型？點解你唔出聲呢？到而家你先喺度講呢？咁因為我自己都好驚，返到屋企呢，我都喺度諗，究竟係我自己諗多咗啊，抑或係乜嘢呢？咁所以我都冇出到聲嘅。咁我只不過係同屋企人講過嘅啫。而我喺呢個台度做嘢，大約應該係做咗1年有多少少啦。咁正確嘅日期我都唔記得啦。咁我最唔開心嘅呢，就係最初呢，佢個人係好有禮貌啦，冇嘢啦，有講有笑啊，咁冇乜嘢嘅。咁後來呢，就發覺呢個人越嚟越唔對路啦。點樣唔對路呢？就係話佢好中意喺譬如喺 A 主持度講 B 主持嘅唔好啦，跟住又去喺 C 主持度講 B 唔好啦。總之呢，佢會將你啲人呢全部分化啦，搞到你啲主持呢會有拗撬啊，大家你會憎呢個啊，嗰個會憎嗰個啊，咁我唔明點解佢會搞到咁樣咯。就以我為例啊，就佢以前成日喺我面前就講我舊 partner 好多壞話啦，話佢講我啲乜嘢咁樣，就好似我以前個靈異節目啦，咁後來就取消咗，就佢就話不如用你個名，即係話用我名猛鬼 N， 用猛鬼 N 個名去做一個節目猛鬼 N 頻道。咁我另外一個 partner 咧就有啲唔開心啦，就話點解要用猛鬼 N 個名去做節目咧，而唔用佢個名去做啦咁樣。咁後來佢就喺我面前就講點解我用你個名？因為你個知名度高過佢啊嘛，乜，即係講好多嘢。咁我唔知佢喺我個舊 partner 面前又講咗我啲乜嘢啦。咁所以搞到我舊 partner 咧，即係對我個印象就差咗啦，咁啊搞到我哋2個有拗撬嘅。喺我同我舊 partner 未有拗撬之前呢，佢係同我哋講過話有一個女仔係自薦上嚟，話想做一個靈異節目嘅。咁後嚟呢，佢就話叫咗嗰個女仔約咗上嚟呢，就話做我哋個嘉賓，試下佢點樣先咁樣。咁嗰日嗰個女仔就上咗嚟，咁上完嚟之後話做咗嘉賓之後呢，咁就話佢話會叫個女仔返去睇下點樣，佢以後再通知佢嘅。咁而呢個女仔呢，後來呢就揾咗阿潘發光師傅，就話佢會喺呢個台度開一個節目，就係做主持，就邀請阿潘師傅上去做嘉賓嘅。咁後來潘師傅就因為知道我喺呢個台上面做主持，就問我係咪有一個咁嘅節目啊？會唔會係咪有一個女仔到呢度做主持啊？咁樣跟住我就問翻台長，咁啊台長就話冇喎，冇件咁嘅事喎，我從來冇叫過佢上嚟做節目喎，都冇開一個咁嘅節目俾佢喎，咁樣。咁我就當然同翻潘師傅講啦，我話冇喎，問咗台長話冇件咁嘅事。咁但係呢個女仔呢，就打咗幾次俾阿潘師傅，仲約晒時間，就話幾時上去錄音咁樣。咁後來我就再打多次電話就俾台長，話唔係喎，呢個女仔再打俾潘師傅就約好晒時間話上嚟錄音噶咯喎，咁樣。
咁因為嗰日咁啱，我就有個朋友喺外國翻咗嚟嘅，咁就同埋阿潘師傅一齊食飯。咁當食完飯之後呢，我就同阿台長講話，而家阿潘師傅都喺度，我話你唔信，你問下潘師傅啦咁樣。咁嗰日佢就話佢喺studio嗰度就叫我哋。叫我同阿潘師傅上咗去嘅，咁我就嗰晚就同阿潘師傅上咗去，咁啊第一次見佢啊，潘師傅係。咁當我同阿潘師傅上咗去之後呢，嗰晚佢係邀請阿潘師傅就話不如你喺度同阿 N 一齊做呢個猛鬼 N 頻道主持啦咁樣。咁啊當時阿潘師傅係唔應承嘅。咁佢喺 studio 度就問咗2次阿潘師傅，阿潘師傅都係唔應承話做主持嘅。當臨走嗰陣時咧，佢再問多一次阿潘師傅。咁後來咧，因為我係行臨尾嘅，咁啊台長就話你再嗌阿潘師傅啦，叫佢喺度玩下啦，做主持啦，幫下你手啦，一齊咁樣。咁我話好啦，咁我再問下阿潘師傅啦咁。當落到樓下嗰陣時咧，我就叫潘師傅，我話不如大家一齊試下玩下啦，咁樣唔緊要啦，做主持啦咁樣。咁後來潘師傅就應承咗我嘅。咁我唔知佢就同我個舊 partner 點樣講啦。咁我舊 partner 咧就以為係我叫阿潘師傅上去做嘅，而佢唔知道係阿台長邀請阿潘師傅上去嘅。呢個最初我都唔知道嘅，係臨尾我個舊 partner 講翻出嚟喺度嘈，跟住我先知道咯。咁我唔知點解佢個人會係咁樣嘅。最初我都唔知啊，有一次我就上到去台，因為我見到舊 partner 佢就喺度發晒爛渣，跟住佢話點解你唔問我意見，你就叫咗潘師傅上去做節目啊？乜咁樣話？跟住我話唔係喎，台長叫佢上嚟嘅喎，係台長叫佢做，唔係我叫佢嘅喎。咁我話你唔信，你問台長啦咁樣。當時台長喺度嘅，咁佢就咁樣就冇出聲。跟住收尾佢先話係啊，我叫佢㗎咁樣。其實潘師傅喺呢個台度都做得唔係咁開心噶啦，不過呢啲留翻第日潘師傅自己再講啦。我記得有一次呢，就我同阿潘師傅去搞靈探嘅，咁呢個靈探出咗街之後呢，個反應係好好嘅，咁所以台長呢，就要求我哋咧每個星期去搞一次靈探，拍埋片。咁當然啦，你知搞一次靈探唔係話咁簡單噶，咁所以我哋就冇應承到嘅。咁直到後來有一次我哋就搞聚會，咁個聚會咧又反應好好啦，好多人參加啦。咁因為嗰個聚會咧，台長就話佢起碼每一個人要收50蚊嘅，即係佢自己當，我哋只有自己攞禮物出嚟，自己攞錢去買禮物出嚟送俾各位朋友。咁但係阿台長呢，佢就係自己收人哋每位50蚊嘅，即係收到人哋50蚊嘅。咁都唔緊要啦。咁後嚟呢，佢就見到我哋反應咁熱烈啦，就要求我哋不如每個星期去搞一次聚會。咁呢個根本就冇可能嘅事咯。仲有係搞聚會嗰晚呢，佢係叫我同阿潘師傅講，叫我話唔用阿潘師傅啦，叫我自己去做翻呢個節目，或者揾我第二個 partner 去做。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台長，我話人係你要邀請佢翻嚟做主持嘅，就算唔講，就算你唔用，都係應該你去同佢講，唔係我去同佢講咯。同埋當晚係大家搞緊聚會，你叫我即時去同人哋講，咁即係你喺度難為我啫。咁佢就諗咗條計出嚟，就係話叫我如果你覺得咁樣係難講嘅，咁不如你同阿潘師傅講話，我要收佢月費。我哋出嚟幫你做主持，我哋係冇收人工嘅，我哋仲要貼埋錢，搭車啊揸車都要有錢啊，要過隧道費都要俾錢啊，我哋係貼錢出嚟做嘢，你仲要收人哋錢，根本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咯。佢話我就係特登要咁
咁樣講，我係特登噶，我唔想去做啫嘛咁樣。就係喺聚會過後，我喺 WhatsApp 度同佢拗咗好耐呢樣嘢，咁後來佢就話如果你覺得呢樣你覺得係唔開心嘅，咁不如你自己都諗下，你唔做啦咁樣。咁跟住我咪即刻喺嗰個 Facebook 嗰度寫咗我唔做啦。咁但係佢喺背後呢就block咗我 Facebook 啦，當然跟住就話我唔出聲就突然間唔做。其實根本就唔係咁嘅事嚟嘅，但係喺呢件事冇幾耐，過咗幾日之後呢，佢揾翻我舊 partner 就揾我，就叫我翻去做以前嗰個舊節目，就同翻我舊 partner 去做嘅。咁我當然係拒絕咗啦，咁我就冇做啦。記得我初入去呢個台做嗰陣時，佢仲有一個拍檔一齊嘅。咁後來佢呢個拍檔呢，就同佢分開咗冇做啦咁樣。咁當然佢喺我哋個面前亦都講咗佢呢個拍檔好多個壞話。咁佢就曾經同我個舊 partner 講過，就話不如叫佢同埋我就入股入去佢哋嗰個網台嗰度。咁因為呢，我對網台嘅嘢根本就唔熟悉嘅，我淨係識得講靈異嘢嘅啫，所以我就拒絕咗。咁後來我個舊 partner 有冇入股呢？咁我就唔清楚啦。咁我好開心，我今日可以一次過就將我屈喺心入邊嘅嘢一次過講晒出嚟啦。咁都好多謝 Andy 哥俾機會我可以今次講翻嗰啲嘢出嚟。咁就係咁多啦。咁我相信大家會明白噶啦。多謝。阿林凡，你聽完覺得點啊？我首先我真係好多謝猛鬼 N 咁勇敢企咗出嚟講先。唉，我聽完我唔識再俾任何嘅反應啊！即係如果係咁，你之後嗰兩節你都做唔到落去喎。之後你一定要俾，你一定要俾反應喎，真係。喂，我明白㗎。你要知道一樣嘢，我都係做網台㗎。我諗唔係咁濫係咪啊？一個同事都唔放過。嗱，我可以肯定咧喺度同你咁講啦。佢除咗即係冇得同事啦，佢喺佢心目中咧，只要喺佢台入邊出現嘅嗰啲人咧，唔理佢係邊一個都好，聽眾又好，主持又好，佢都係當係佢嘅目標嚟嘅。嗱，除咗猛鬼 N 之外啦，其實咧我哋亦都有位女性咧係曾經係想喺佢台度開節目，但係好彩佢係後尾冇做到，而亦都逃過呢一劫嘅。咁呢位朋友呢係 T 小姐啦。咁點解我咁講話佢逃過一難呢？就係因為佢只不過喺酒吧同阿 Adam 傾偈嗰陣時呢，亦都不斷俾阿 Adam 抽水。係嗱，唔好講咁多，快啲播呢個聲帶出嚟俾大家聽下先。其實我呢就係喺陰謀背後 2.0 呢，琴日啱啱播出嚟嗰個小編 T 小姐。咁我呢就其實嗰段錄音呢，我可能講得比較太急啲，因為我嗰次呢都比較倉促啲講。咁我好想呢再澄清由我點樣識 Adam 開始，令到我同佢之間嘅問題，我會公佈俾大家聽呢。咁其實呢，我就係以前好中意聽佢個節目啦，咁就開始 at 佢 Facebook 啊，咁我哋跟住之後有用 WhatsApp 聯絡啊，咁之後亦都知道我覺得佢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嚟嘅，有問必答噶，係啊，只要同佢即係有一個大家嘅共同興趣，都係研究陰謀論嘅話呢，佢有你想知嘅嘢，佢都答到你，我覺得佢好叻噶，即係好似識好多嘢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有個朋友話俾我聽，佢哋個台呢就想請主持，咁講啦咁樣，咁我試下打俾力 call 啦。sorry， 我試下打電話上去揾佢，星匯網佢哋又留低個電話 WhatsApp 嘅。咁我當時係阿力 call 呢就打翻俾我嘅，咁我就同佢講揾阿 Adam 咩事啊？咁我大概講咗俾佢聽，我想做節目喎，做咩節目？咁然後呢，佢就嗌我上嚟啦。咁當日我就冇嘢做，咁好啦，我上嚟啦。咁我上到嚟嘅時候呢，都係 Adam 啦、阿 NQ 啊、Benny 啊佢哋喺度啦。咁開始講我自己唔想做嘅節目俾佢聽啦。
咁然之後我亦都同佢講過，我曾經喺 Open Sky Radio 做過主持嘅。咁然後呢，佢就更加好即係繼續同我去研究我應該點樣講，由邊度講起啊，教我點樣去做主持啊咁樣。咁跟住好啦，呢一 part 完咗之後，突然之間佢要錄音啊，因為阿 Benny 佢哋咁佢又突然之間又要叫我去開咪。明明上嚟之前呢，阿力高就話唔會試我嘅咁樣，咁你突然之間要我做嘉賓，而且我又毫無心理準備咯，嗰一刻就係。咁 OK 啦，咁你成個過程咧焗住去㗎。咁好啦，錄完音之後咧，咁其實佢有啲 fans 上咗嚟佢個網台度，咁亦都打個招呼啦。Adam 就親身同佢哋介紹，話我將會係佢哋嘅台嘅主持嚇，呢啲係佢自己親口講㗎嚇。咁我亦都當時我咧就介紹咗俾我之後咧，咁我亦都同嗰啲 fans 傾下偈啦。咁有冇啲可以話到俾我聽啊？應該點樣做好啊？大家有啲咩資料啊？咁繼續傾咗一陣之後，左右佢就話落去酒吧飲酒睇波。咁係啦，我哋成班人一齊去啦。咁去到飲到其實大家本來分開坐嘅，Adam 就行嚟行去啦，有兩張台嘅，一張係長台，另外一張係四人台。咁當時咧佢就成日已經喺我身後面㗎啦，咁跟住佢企嚟，即係行嚟行去㗎嘛。咁我哋飲下酒呢，然之後佢又返咗去隔離台坐，跟住就叫我過嚟坐佢隔離啦。因為佢要介紹一個佢哋公司嘅一個電腦部 IT 部嘅工程人員俾我識。咁跟住因為佢講到介紹俾我識之後呢，亦都係講緊佢嘅將會想點樣投資點樣去點樣租即係穩定下啲 server， 即係講好多呢一啲嘅專業嘅嘢出嚟啊，令到我更加欣賞呢個人喎。咁但係當時其實佢叫我過去嘅時候，佢已經攬住我條腰啊，又捉住你嘅手啊。咁呢啲 OK，我當時都忍受到嘅。而我最忍受唔到嘅呢，就係我OK 啦，聽完佢講完一輪呢啲嘢之後呢，傾完偈我想走翻我自己張台嗰度呢。咁佢又係企翻我背喺我後面。咁無論即係其實你要去廁所，你都一定要同佢有身體接觸嘅，係啦，即係我話俾你聽，嗰種身體接觸唔係話真係好地鐵好逼嗰啲接觸你帶嗰個地方係係夠兩個人行噶嘛，但係佢可以形成到真係好似坐緊地鐵嗰啲，我一定要貼實你咁樣。咁呢一樣嘢令我好唔舒服嘅。咁當時我唔出聲呢，就因為覺得佢應該唔係咁嘅為人啦，唔似啊咁樣。咁令到我要再講翻嚟，因為其實我真係聽到好多苦主嘅其他好多勇敢嘅女仔講出嚟，咁我就講翻我自己亦都曾經經歷過呢件事嘅事實出嚟俾大家聽咯。係啦，呢啲係少許博懵啦，咁可能或者係咯。咁我自己真係好嬲噶，其實，但係你話嬲之餘點解嗰日都唔走呢？咁但係因為都仲覺得佢唔似呢個為人。而家完完全全我係感受到佢係咗幾多個女仔做過啲咁嘅嘢，即係呢啲係唔禮貌咯。你博唔到我啲懵咩懵，但係你咁樣俾我覺得你係即係咁高學歷嘅人，你做呢啲嘢，咁我哋即係其實我對你即係我對你冇戒心，你竟然對我做呢啲嘢啊！所以你明唔明啊？我點解當時我唔講出嚟？我又唔想佢失禮啊，或者唔知佢突然之間會唔會好似一般嘅啲鹹濕佬講你好靚啊，我非禮你咁，我好怕突然間有呢啲咁嘅啲人咁講噶嘛，係咪？尤其是當時佢所有嗰啲佢朋友，連酒吧嗰啲都係同佢好熟嘅朋友，所以我當時就冇講，淨係同潘師傅一個講過嘅啫。係咯，咁最尾我想講呢，其實我睇到佢咁樣 cut 咗我啲相出嚟啊，我係有啲覺得開心，因為呢一個人叫多人 cap 圖，再喺度再加鹽加醋話我抹黑我唱衰我，大家自己聰明嘅人聽得懂啦，就會明白其實佢已經默認咗、承認咗係有呢一件事嘅發生啦。係咯，咁我都好多謝佢咁樣去繼續攻擊我啊！真係好多謝佢，因為其實我講嘅事實，佢已經係默認，所以佢嬲，所以佢先至會做呢個動作。我暫時講到咁多先啦。係啦，聽完啊 T 小姐啦，即係佢呢一個真係好彩，佢冇入到個台度做主持，
咁如果唔係嘅話呢，佢都有可能成為一個被侵犯嘅對象啦。咁其實我都有提過嘅，佢除咗對主持即係一啲比較新嘅主持之外呢，咁其實呢，佢係真係唔放過其他人嘅。咁就可能曾經同佢拍過檔做節目嘅主持啦，不論新舊都好啦，亦都有可能係被佢係成為目標對象嘅。咁加上佢其實呢身邊有個助手啦，叫 Nicole 嘅。因應翻施小姐提供嘅資料呢，咁其實呢，好相信就係呢個 Nicole 呢係知道 Adam 所做嘅所有嘢啦。咁佢亦都係喺佢身邊一路輔助佢去對呢啲咁樣受害者去加以施展佢嘅魔爪啦，助紂為虐啦，即係我哋講嘅。係呢位女助手，身為女性，佢亦都係繼續幫阿 Adam 做呢啲咁樣嘅嘢，甚至乎佢亦都係應該同 Adam 係有一個不為人知嘅關係添嘅。嗱，又喺呢度啦，我又再提供一段有關施小姐所提供嘅資料啦，咁樣各位聽眾可以自己諗下，究竟呢位女秘書幫阿 Adam 做咗幾多嘢？其實我啱啱識 Adam 第一二日咁樣啦，佢就同我講，佢話佢個助手同佢老公都話佢女朋友都死咗咁耐啦，dry 咗咁耐，即係都係時候拍翻拖，咁佢都覺得我哋兩個好襯咁。佢話佢好少對其他主持咁好嘅，咁所以佢就話不如你兩個都發展。咁所以我一路其實開頭都以為係阿 Nicole 係結咗婚有老公嘅，咁但係後來搞下我上身去台，我就發覺佢對我態度好奇怪咯，即係佢會即係譬如 Adam 坐張凳度，佢會企喺度將隻手擺喺張凳上面，就好似話呢樣嘢係我嘅咁樣。咁同埋佢 on and off 會俾好多説話我聽咯，即係話幫我聽Adam 好多女朋友㗎，有咩 Auntie Angela 啊、Sue 啊，仲有唔知邊個啊咁樣，即係好多女粉絲嘅名啦。我唔想講啦，因為有啲係受害人我識嘅。咁所以其實係即係好奇怪佢嘅關係，同埋我知道Nicole 有時係成日 Adam 話唔返工啊，跟住即係屋企壞水喉咁，我知 Adam 又有俾錢去整。係咯，我其實好少會見到話，就算係即係上司下屬都好少係會話真係去到個位係咁奇怪咯。In a sense 係即係譬如可能我煲咗啲羅漢果水上去俾 Adam 飲，咁跟住佢又會即係同攞緊一隻杯咁樣，佢又會想攞嚟飲，咁但係你明知我煲上嚟㗎嘛，同埋即係咁樣 share 嘢係唔合衛生咯。同埋我太多次見到係佢兩個係即係點講啊，玩嚟玩去嗰個關係太過分親密啦。其實因為呢樣嘢我都同 Adam 嘈咗好多次，因為後來搞下我知道 Nicole 應該係冇老公啦，點解會咁奇怪嘅呢？咁另外就係即係譬如女粉絲嗰度啦，Adam 的確係好多女粉絲嘅，咁其實我都唔知咩解啦。咁成日 on and off 有啲痴心影迷就 send 啲 WhatsApp 俾佢，就話覺得佢工作認真啊，好有男人味啊。咁其實佢間唔時都會 send 呢啲俾我睇嘅。咁跟住即係仲會係即係有人煲湯上去俾佢飲啊。咁跟住仲會其中有一個叫 Winnie 咯，成日喺個台度打等嘅。打等嘅意思係即係就算佢第二朝要返工都好啦，佢會晨早去即係會坐到朝頭早先至走咁樣咯。咁所以就好奇怪。咁同埋佢上親去又會坐咗 Adam 平時坐開嗰個錄音嗰個位啦。好似個女主人一樣，跟住又會問我攞 Facebook 啊，點解你唔 at 我啊？係好熱情咁樣，但係我同佢其實完全唔熟咯。我好記得嗰次因為其實我第一日識佢就係Adam 俾個手提我睇，就係 Winnie send 好多好曖昧嘅嘢俾佢啦。咁所以我有一次臨上去 studio 之前，咁有人同我講，佢話Winnie 上嚟啊，你介唔介意啊？你介意我叫佢咪上嚟啦咁樣。咁我就話係是但啦，冇所謂，咁叫佢上到夠咯。咁窗兜發現係 Adam 就叫佢做 baby 啦，又打佢屁股咁樣，係跟住 Winnie 又打佢個肚腩咁，即係我覺得係好唔 appropriate 咯。
即係對其他女主持都係嘅，我都見到其實有時啲拉手拉腳係有啲問題咯。咁其實我亦都話過佢嘅，即係因為即係始終你係叫做一個公眾人物咁樣，你唔 behave yourself，其實人哋唔會尊重你咯。另外啦，佢台其他嘅主持，譬如阿 Benny 啊，同埋 Avon 啦，另外阿施小姐有提過嘅，所謂 KK。咁其實呢，聽過施小姐嘅獨白啦，咁佢點樣認識 Adam 呢？就係因為呢個 KK 介紹嘅。因為之前施小姐係阿 KK 兩個同事嚟噶嘛，佢哋係第一呢個 KK 身為中醫師，佢會不斷地去問一啲病人嘅私人性生活嘅嘢啦。另外佢會去同阿 Adam 一齊去夜總會啊，就地正法套餐啊，呢啲唔使講噶啦。我哋依家又播呢一段出嚟 ，OK？ 好。KK 咩嘢啊？點啊？講啊，講嘢 KK。Hello。講嘢啊！講咩嘢啊？你想講咩啊？你而家係做緊咩喺度？喺度飲酒咯，咁簡單。喺度飲酒啊？邊度？呢度咪飲酒吧咯。你放心啦，我哋玩緊行政人員就地正法套餐啊嘛。嗱 KK 可唔可以講一句？行政人員就地正法套餐。喺度玩嘢啊！你真係。快啲！嚟！玩啦！飲酒。嚟！係啊！行政人員係都要玩你。行政人員就地正法套餐，快啲講。係都要玩啊！真係。屌你老味，你唔係咁啊！快啲。行政人員就地正法套餐。耶！得啦，而家佢開心啦，好啦，得噶啦，我覺得好開心啊！而家大家都開心 ，Everybody's happy, baby. Let's do it。記住，行政人員就地正法套餐。係啦。呢個就地正法套餐，咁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證據顯示到，作為一個醫生，作為一個中醫，佢會做啲咁樣嘅嘢，已經違反咗醫生嘅守則。加上佢咁樣將佢嘅朋友攞去送死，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 KK 係有預謀幫阿 Adam 奉獻呢啲女性嘅。係啊，係佢哋一開始有預謀嘅，其實好似係幫佢呢個集團咁樣去揾女仔咯。係啊，然之後俾阿 Adam 去享用咯。我哋真係有咁嘅感受，我哋聽完之後。其實施小姐嘅證供入邊都有講過啦。Adam 佢會要聯同埋呢啲咁樣嘅一齊嘅主持，欺騙佢陰謀會館嘅 fans。同佢哋講話，你可以上去星匯網度做主持，但係你要同我發生性關係。而當發生完性關係之後，佢就一了百了，就當冇咗件事。坦白講 ，Andy， 你做唔做得出啊？你做唔做得出啊？我做唔出。唉，我真係做唔出。咩人會做得出呢啲事啊？我覺得如果聽眾唔可以用人嚟形容啊。聽眾如果其實一路咁聽落去，基本上佢哋係星匯網嘅台長係 Adam， 佢已經當咗自己係一個領域入面嘅皇帝。而家佢好似復刻晒所有嘅奴隸制度，佢身邊佢啲主持所有嘅女性朋友要可能要俾佢過目下嘅，唔好話享用啦，俾佢過目一下嘅。仲有你諗下，佢台裏邊嘅主持都有曾經被佢抽水。你諗下，而家2016年啦，點解喺一間網台嘅機構裏邊會發生一個好似奴隸制度咁嘅？所有嘢係佢嘅資產，有冇搞錯？係，佢仲要不斷欺騙嗰啲受害者嘅金錢添。嗱，呢一個重點呢，我哋會擺喺第二 part 嗰度講，因為我哋都有講過啦，我哋係層次式咁樣去介紹呢個 Adam 嘅所作所為啦，阿當的陰謀。冇錯。係嗱，咁樣我哋因為手頭上呢，佢嘅受害人嘅錄音呢，只不過係暫時，只不過係啦。呢兩位女性，E 小姐同 C 小姐，咁我希望我哋嘅第二集可以喺中間嘅時間收到更加多嘅勇敢嘅女性去企出嚟，去講翻究竟佢哋有幾咁屈辱。係啊，有時你可能會覺得，咦，佢會唔會係抽緊我水呢？但係
好有可能喺一啲你唔知唔覺嘅情況底下，佢真係抽緊大家水嘅。我哋覺得好多曾經俾阿 Adam 抽過水嘅朋友，應該勇敢啲企出嚟。你咁樣做法係可以令到唔會再有無辜嘅受害者受害嘅。係，相信嗱，我哋啲聽眾聽到呢度呢，都已經想揸實拳頭噶啦。咁呢，但係呢，揸住先，我哋仲有2個層次。咁我諗唔止揸拳頭啦。係嗱，我哋喺度take 個 break 先。咁中間我哋有首歌啦。咁其實依家已經係成為聲匯網嘅會歌嚟噶啦。咁就係由一個 fans 啦，我哋陰謀背後專業嘅 fans 咧所提供嘅。我哋轉頭翻嚟第2節就會講下究竟 Adam 佢除咗騙色之外，佢有冇騙財呢？佢絕對有嘅。呢樣嘢大家真係要聽真啲咧。心房裏含淚過錯要面對，凡木幹錯一般色魔咁嘅樣，生咗嘢行路痛到冇路退，從開已咬破爛到像子孫家，上班高人和資深，冇了主鬥竟會信，傻到以為能與我做我嘉賓，四圍啱吃，任擦幫大帽，再來啱吃，求張相多2點。你牽佢2晚，再錫佢2晚，隔天永別再分。任擦佢念佢話佢，喊咗個柒頭，實別女手段冇新意，追只是更鬆弛。誰成份已臭晒褲浪裏，行到裏面會不黑到似生枝，到盡頭何謂折墮永伴我，無謂再扮妄想篤爆似低 B， 各方英雄齊發揮，揾班豬鬥衝過去，大叫冇人才半晚就快變屍，無人相信前面已沒路，叫人相信求基基識變遷。佢兜我2棍，你都插我棍，老千美夢爆燈。無論過去錯或對，其實我賤人沒變，冇得分。我想今次會好見，壓迫我們後悔了，條肥閪沒世無人相信前面已沒路，要人相信求基基識變遷。佢兜我2棍，你都插我棍，老千美夢爆燈。無論過去錯或對，其實我賤人沒變。知道同伴也已永別落，任擦便是一起終止的變態。